個字鮮。空姐嘆世界，今日 Annie 帶大家嚟到 KK1 呢一個 mall 好新㗎啦，係咪？今日食咩咧？就係食我鄉下菜。我係咩人咧？順德人。無論我個人啦，同我個鄉下一樣，都係好順德人嘅。OK，咁啊順德人咧出名就係識食啦。咁我今日見到呢一個大榕樹下，亦都係好多粉絲推介我要嚟試下嘅。咁咪一齊去試下。好多人咧就唔識得嚟下沙站啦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你喺1號線嗰度轉去車公廟站，咁啊幾個站之後咧就可以嚟到下沙站呢個 KK1 上3樓就會見到呢一間大榕樹下噶啦。咁今日咧我就睇中佢一個套餐，最緊77折喎，原價就199蚊，咁依家係152蚊嘅啫。咁有咩食咧？主菜有咩揀咧？就有順德撈雞，又或者係筲箕風味和魚蒸蝦嘅。咁我就覺得撈雞就食得多啦，不如試下呢一個筲箕魚蝦啦，好冇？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呢個春鮮齊菜墨魚球嘅，即係墨魚丸啦。咁啊就話今日冇墨魚丸，咁啊換咗蝦丸俾我哋嘅。另外有呢一個油麥菜，仲有蒜蓉炒油麥菜啦，呢個五常大米啦。嗱，五常大米同我哋廣東食開嘅米唔同㗎嚇，我啲客咧就非常之中意食呢個五常大米，因為好似珍珠米咁樣。咁啊，另外仲有時令水果盤喎，咁啊茶位2個嘅。哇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嘅餸已經齊晒啦。咁啊，頭先其實都嚟得好快，係等呢一個新鮮蒸啊，熱辣辣。咁啊，我今日唔揀撈雞，就揀咗呢一個筲箕風味嘅和魚蒸蝦嚇。唔知咩叫和魚？我諗呢一隻就係和魚，睇下先。我睇落咧好似好滑咁喎，嗱，其實賣相咧就一流啦。你見到咁多蒜蓉，咁有咩咧？有魚啦，有蜆啦，跟住有南瓜啦，有絲瓜啦，跟住哇，仲有好多蝦添。咁啊，淨係呢個賣相都一流。好啦，咁跟住呢一個咧就係炸蝦丸，因為佢哋今日冇咗個墨魚丸，咁啊算呢個炸蝦丸。呢一個賣相亦都係非常之吸引。咁啊，跟住有油麥菜啦。有2碗飯啦，哇！呢個飯嘅賣相都好吸引啊，蒸飯咁樣，跟住仲有水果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試下啦。我好有興趣試下咩叫和魚先，究竟係咩魚咧？哇！個賣相就不知得了啦，好滑嘅，試下咪真係咁滑先。好野味，好滑。我用咗蒜蓉有少少鹹。上面嗰度都冇乜細骨 ，OK。但係當然啦，大家食魚都要小心下。呢個字鮮係啦。如果佢個蒜蓉嗰個鹹度可以少翻啲啲咧，就仲正。係啦，so far個魚係一流，好滑好嫩。咁我哋試下個蜆先啦，係啦，哇大量嘅蒜蓉醬啊！如果大家中意食蒜蓉咧，呢個就唔好錯過啦。呢個白貝嚟嘅，都係肥嘟嘟。哇！你睇下幾飽滿。我哋去到農莊啊嗰啲咧就好興呢啲咁嘅筲箕菜，但係咧今次咧佢就唔係用筲箕啦，就用個碟咁啊剪咗塊荷葉咁啊喺度扮筲箕菜，都幾有風味嘅。咁試埋個勝瓜先嗱，夾落去咧就夠晒腍啦，有驚係。嗱，講明俾大家聽先嚇，因為大家見到我嘴啦，可能少咗味。點解咧？因為啱啱去博耀嗰度咧就做完呢一個種牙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擰螺絲落去嗰度咧有啲咁多痛嘅，所以佢幫我打咗呢個麻醉藥，但係咁就完全唔痛啦。咁所以咧種牙係唔使驚嘅，就算痛咧都係可以唔痛嘅，放心。好，咁試埋個蝦先。個蝦咧佢就開咗邊嘅，咁又唔係好大隻，即係正常嗰啲蝦嘅 size 啦，就唔係超級大。咁亦都係大量嘅蒜蓉啦，都新鮮嘅，就係略鹽咧，
咁就開咗邊啊！一齊蒸咧，就略鹽啲蝦露咗少少，但係個魚咧就滑到不知道。如果大家想試下新口味，唔想食呢個順德撈雞，就可以試下呢一個。好，咁我哋試埋呢一個蝦球先。哇，聽唔聽到？好彈牙，索索聲。試埋個菜啦，個菜應該都係正常嘢啦，係咪？應該都唔會鑊嘅。OK， 基本上係好啱香港人味，又唔太鹹啦。咁跟住呢一個咧，係啦，如果你驚鹹嘅話咧，你可以撩開啲蒜蓉醬咧，就冇咁鹹噶啦。咁我就中意佢咧，一碟裡面包羅萬有，乜都有。我係呢一個商家咧，我就會改佢個名叫做包羅萬有。咁啊，仲有水果啦，仲有飯啦。150幾蚊個套餐，你覺得抵唔抵食咧？如果抵食嘅話咧，就記得分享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